如果間屋嘅樓下就係萬象匯，你會唔會即刻想睇多兩眼呢？大家好啊，我係 Francesca。大家好，我係 River。今日我嚟到呢個金鷹半山花園啦。20班次嘅呢個永東巴士係可以嚟到呢度㗎，真係好方便。而且聽講呢度係70%以上嘅業主都係香港㗎。咁接落嚟我哋睇翻佢最新嘅呢個港人服務站已經更新咗啦，掃碼就可以搭車啦，真係非常方便。咁接落嚟呢，跟我去睇翻，因為佢而家最新嘅125方係出咗街㗎啦。我哋去睇翻佢戶型到底做成點。咁着重同大家介紹翻啦。咁其實喺呢個金鷹半山花園呢，係有直通巴士係翻到香港㗎。佢係同永東合作㗎。我哋睇翻佢設置咗呢個港人服務站啦。咁我哋咧通過呢個服務站咧去搭車啦，同時你喺呢邊嘅生活所需啊，都可以入翻去問翻呢邊嘅一啲資料，同埋周邊有咩嘢服務配套，都可以嚟翻呢度問清楚㗎。睇翻後面，永東巴士就喺度啦。咁小區門口入翻嚟呢，見到就係一個好大嘅泳池啦，同時一棵迎客松等住你㗎。整體嘅呢個園林呢，一眼望晒，非常之舒服，真係綠意盎然咯。咁接落嚟繼續向小區入面行，睇翻個園林啊，成個造景做成點？睇翻小區呢邊呢，其實真係非常之大㗎。呢邊綠化率呢，應該去到45%左右啦。睇翻佢成個嘅呢啲綠化以及佢整體嘅設計啊，都非常唔錯。好似呢啲流水啊，都係做好咗嘅。咁我哋喺度坐下，其實都幾舒服。咁睇翻呢，嗰邊都仲係有翻個兒童樂園啊，同埋呢邊泳池都有配套翻。另外一點呢，就係呢個位置嘅話，佢係喺正石岐呢邊，係喺呢個中山政府嘅隔離啊，市政府嘅隔離嘅，所以咧佢位置係一定好噶啦。而且佢唔係淨係得呢個萬象匯喎，佢周邊仲有好多嘅，例如酒樓啊，或者以後會有地鐵啊等等嘅呢啲配套喺呢邊。所以我覺得呢個位置有個咁樣嘅花園，可以叫做係做到成個區域嚟講係最靚嘅。咁我哋而家嚟翻呢度7棟呢邊啦，睇翻佢我啱先講嘅最新125嘅新裝修就喺呢邊啦。睇翻佢呢個入戶係真係好高㗎，而且個整體裝飾啊都做得非常之唔錯啦。咁啊睇翻呢邊入翻嚟就係佢入戶嘅呢個需要業主去驗證嘅呢個門口啦。咁好似我哋平時刷卡啊或者二維碼手機啊都可以喺度嘟卡就可以入去㗎啦。入翻大堂嚟睇翻呢，佢整體嘅透光啊同埋採光度都唔錯。另外就係佢嘅裝修，你睇翻佢貼瓷磚啊貼得都係比較靚嘅。睇翻樓梯間啦，佢嘅整體嘅好似呢啲裝飾品啊都係比較上檔次啲嘅，比較高級啲。咁我哋而家坐翻電梯上翻去睇翻依家樣板間係三一樣㗎啦。咁我哋樣板間入翻嚟睇翻啦，佢呢個全新125嘅裝修，老實講偏簡約風啲，都幾舒服嘅。咁依家入嚟之後呢，就係一個廚房啦。咁廚房呢邊出翻嚟呢，就已經做翻個餐廳俾你啦。其實整體個空間係比較大嘅，好似佢有冇做個長台啦？呢邊做翻個賭台，其實係唔錯嘅。另外你發現翻呢，佢後面係預留咗空間俾你做好多呢啲儲物櫃㗎。咁我哋繼續往入面行翻睇翻啦。咁嚟翻呢個位置呢，佢就做翻個洗手間喺右手邊嘅。右手邊隔離呢度呢，就係一間房啦。房間都比較大嘅，而且佢都有翻飄窗。佢同時放翻呢個床啊，同埋衣櫃都係擺得落嘅。而且採光面係足夠，都係睇翻小區嘅園景嘅。真心話呢，係比之前佢嘅產品係升級咗嘅。佢整體嘅裝修風格呢，係靚咗好多㗎。咁我哋再睇翻嚟呢邊嘅另外一間房啦。呢間房咧都係一個非常大嘅飄窗，俾阿華嚟做嘅咧，比如話我自己嚟做嘅話咧，我可能就會做一張床連翻呢個飄窗作為一個榻榻米啦，係啦。同時做好咗之後，呢邊仲係可以留翻衣櫃位，亦都好似佢咁擺翻張台嘅，實用性就會更加高啦。咁我哋繼續去睇一睇，翻到嚟大廳呢度啦。哇！你感受下大廳嘅空間，而且佢新嘅呢個裝修風格嘅話咧，佢做起身嘅感覺係好舒適嘅。一入嚟就好想話躝喺張梳化度瞓翻陣啊，或者養翻隻貓喺度玩下貓啊，同屋企人傾下偈，真係好正嘅。咁再往呢邊睇翻啦，大廳一對出嚟呢度咧，就係一個好大嘅一個陽台啊。
同時咧位置嘅話都係足夠，你去擺翻洗衣機啊，同埋你可以做翻晾衫架喺呢邊都 OK 嘅。整體嘅景觀可以睇翻啦，係非常之舒適嘅。咁接落嚟，我哋睇埋佢最後一間房，重中之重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咧都係比較靠近呢個陽台，咁呢邊一入嚟就係主人房啦，非常之大嘅，而且都係保留翻呢個衣帽間嘅空間俾你。呢邊就連翻佢主人房嘅廁所啦。咁你睇翻佢嘅潔具咧，用緊嘅都係呢個 Kohler 嘅，相對嚟講都係唔錯嘅。咁再嚟睇翻呢邊空間啦。床嘅話，你擺個1.8床係絕對足夠，哪怕2米都 OK 嘅。因為嗰邊已經有衣帽間㗎啦，同時你覺得3唔夠擺，你個邊位都可以做翻衣櫃。再睇翻呢個咁正一個 view， 直接望到泳池，而且佢嘅呢個飄窗位做榻榻米攞嚟飲茶傾偈係非常之正一個位置嚟㗎。咁呢個係佢依家最新嘅125方嘅一個樣板間啦。我建議你可以跟過嚟實地睇一睇，因為佢俾到我感受真係非常之唔錯。盤就睇完啦，接落嚟肚仔餓啦，落樓下萬象匯睇有咩食。你哋有冇咩想食㗎？可以喺評論區打出嚟，下次我再過呢邊睇盤嘅時候，帶大家去試一試。食呢個薯條啊！唔該，要一個小的。好，謝謝。吃鹹的蛋的跟我們講，免費通過的。好，謝謝。正呢個樓下 coffee shop 咧就好多嘅，但係我咧都係中意9.9飲瑞幸啦。咁其實呢邊咧嘢食係真係多㗎，好似咩泰爾酸菜魚啊，仲有啲相對出名少少牌子呢度都有嘅。咁另外嘅話咧，我哋香港人最中意咩啊？飲茶啦。呢邊有間金閣佬，落樓就去過嚟飲茶。哇！真係有啲餓啊！嗱聲食翻個飯先，行到比較攰啦，咖啡係飲咗啦。周邊真係非常之方便啊，咩都有得食。班同事話食湖南菜喎，試下呢間 fit。怎麼感覺你在拍我？不拍我。好了，就這樣把它藏起來。不拍你啊，轉盤盤。飯又食完啦，街又行完啦，商場都逛完啦，連盤都睇埋啦。如果你下次仲有邊度想睇嘅盤，評論區留翻俾阿華，下次帶你睇翻清楚佢。